要彼此相愛，要一生一世永不分離。呢啲天經地義，誰不知道？但現實叫我哋一再反覆思量，如何能夠再愛落去呢？今次嘅講座系列就係想幫我哋從上帝嘅心腸、上帝嘅愛、上帝嘅情懷出發。上帝因人嘅背棄而受傷，好似一位受傷嘅戀人，就好似十字架上嘅耶穌，佢承受人嘅無知、魯莽同埋羞辱。呢啲絕不是一種抽象離地嘅愛。呢一位耶穌話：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，就是你們要彼此相愛。不過，愛係可以命令嘅咩？愛唔通唔係心甘情願嘅，唔係自發嘅咩？豈可係一種命令呢？或許呢一個命令可以理解為一種上帝從心底裏邊發出嚟嘅呼籲請求，即係你哋彼此相愛啦，你哋彼此相愛啦。人一生所學習嘅，最終最緊要嘅係愛。事實上，講座亦以雅歌為例，說明一個最真摯、最不受人間制度傳統所限制嘅愛。歡迎大家今年7至8月星期日上午9點9至11點3，同我哋一齊浸淫喺愛嘅思量裏面。